我哋第3座嘅一個兩房單位啦，個 plot number 係327。咁呢個兩房單位咧係兩房兩廁啦，個面積係737尺。咁佢最主要係望西南面嘅。咁南邊你見到呢個露台位置咧係有全湖景啦。咁個陽光好充足啦。咁跟住另外呢邊落地玻璃望西面咧，咁冬天有充夠嘅陽光咧，咁可以令到你間屋咧會暖啲嘅。咁另外我哋而家廚房呢邊啦，我哋公司配備好晒所有嘅家電啦，包括 Bosch 嘅電磁爐啦，同埋焗爐。咁另外洗碗碟機同埋雪櫃都有噶啦。咁你可以跟我入嚟睇一睇個主人套房啦。咁呢個主人套房咧，除咗衣櫃之外咧，咁你見到個浴室咧係用 bathtub 嘅，咁可以浸浴啦。冬天嘅時候。咁另外呢邊咧，主人房嘅落地大玻璃窗咧，見到個露台啦，咁同埋亦都望到個湖景嘅。咁你見到西南方向而家好充足嘅陽光入到間屋嗰度。咁喺英國住樓嘅話咧，望西南邊有陽光好緊要嘅。咁另外客房呢邊咧，亦都有一個落地玻璃窗對翻嗰個露台，亦都係望西面嘅。